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營養學家 JS 呢個 channel。咁好高興咧，今次又邀請到另一位朋友仔啦。咁其實咧，佢就已經係80歲噶啦。佢咧喺呢6個月有啲咩轉變咧？無論喺佢嘅排便啦、佢嘅瞓覺啦，同埋身體各方面啦、心血管啦，有啲咩改善？不如由 Brenda 你自己嚟講解下啦。嗱，咁我想問下，開頭你本身因為關注啲咩問題嚟揾我哋咧？首先我係喺 Facebook 啦，睇到你哋個 ad 啦，咁根本我係睡眠係有好大問題嘅，咁晚晚都係瞓得唔好嘅，一晚起身起食6、7次啊，要去廁所啊，咁困擾咗我幾年㗎啦。咁我覺得，咦，突然間 Facebook 見到你又可以話可以幫到我搞掂失眠問題，所以我就即刻上嚟問你哋。OK，咁跟住嚟到啦，我哋就見咗你根據翻你個身體狀況，你就做咗大便檢測啦，小便檢測，同埋抽血驗嘅延遲性食物過敏檢測。咁收到份報告有啲咩令到你印象最深刻咧？好 surprise 啊！原來我嗰個腸原來缺乏咁多益生菌啦，同埋咁撈教嘅自己條腸，咁我就好乖聽阿 Shirley 講啦，就依足佢要我食啲乜，要解咩口，同埋應該點做。你以前係每日食啲乜嘢？依家係冇食嘅，即係以前成日朝食2隻蛋啦，聽講人話好嘛，即係日日食2隻蛋，又食肥豬肉啦，因為會咩嗰啲對皮膚好啦，又食豬腳啊，食好多甜嘢啊咁樣。但係份報告翻到嚟，原來你雞蛋係要戒，絕對要戒雞蛋啊！原來真係好 surprise。係啦，同埋你當時嗰個排便嘅狀況記唔記得係點？有時2、3日一次啦，有時好稀啊，有時爛啊，即係唔正常咯，唔係好正常。喺呢6個月裏面啦，咁你幾時開始你個腸道開始有改善排便啊等等？我諗過咗1個月就開始有改變啦，因為我日日都飲啲嗰啲fresh olive oil 啦，咁跟住日日都入得去廁所同埋靚嘅，好似香蕉咁嘅，好開心呢樣嘢。即係去到第2個月啦，你就 send 咗你個抽血驗嘅報告。係啊。咁你分享嗰個驗嘅報告好正，原本個膽固醇係有時去到5.8啊、5.9，突然間去到4.5喎，我好 surprise，哇膽固醇咁正嘅，開心到我不得了。腎過濾球咧原本係49% 啊嘛，已經去到。突然間咧我唔食膽固醇嘅咧，升翻上去65%，我淨係開心到不得，因為唔使洗腎啊嘛。咁跟住我梗係食少樣嘢好啲啦，係咪？睡眠嗰方面啊？睡眠方面有 improve 咗70%，點解咧？我係起碼去廁所唔使去咁密，一晚醒2次至3次到啦。咁醒之後咧，咁我一陣間睇下電視啊，咁個零鐘頭我又瞓得翻，咁起碼我覺得改良咗70%。你以前瞓覺係點嘅？瞓得唔好㗎，以前一晚起成6、7次身，同埋咧瞓一個晚最多瞓2、3個鐘頭，咁個人好憔悴，好唔開心㗎。咁依家去到第6個月，你依家瞓覺個時間係點？而家好多啦，起碼一晚係瞓5個鐘頭以上啦。琴晚仲犀利，瞓咗8個鐘頭。哇，好誇張啊！好開心，好開心。最後啦，有冇啲咩説話想同都係瞓得唔好嘅朋友仔去分享下咧？真係唔好唔理自己咯，要揾下 Shirley，揾下佢哋公司幫手，睇下你條腸有啲咩問題。原來條腸我以前唔覺得有問題，原來條腸咧係拎住佢大腦嘅。咁如果將你條腸搞翻好，搞翻健康，搞翻正常，我諗睡眠方面係有好大嘅幫助。咁另外咧，除咗瞓覺有改善啦，咁我哋又再睇埋你個心血管啦。咁你之前咧個冠心病風險都幾高嘅，係好高啊，好似39%係嘛？咁而家今次就得24，一降低咗個危險度，降低好多。即係血管嘅年齡又再後生。係啦，好開心啊！聽阿 Shirley 話要戒口啦，我一日飲2次佢嗰啲油嘅撈落啲飯度，同埋咧佢又教我食小米啊、3色藜麥啊，加2羹嗰啲白米撈勻，我餐餐都食㗎，然後加羹油，我發覺 very good， 好好啊，對於我身體健康，我好開心。所以係多得你嘅配合，我一定要配合。咁你咁好嘅導師係咪一定要聽你話啊嘛？咁今日好多謝 Brenda 嘅分享啦。如果瞓得唔好，朋友仔有任何查詢嘅話，都可以 WhatsApp 我哋67685519嘅。咁多謝 Brenda 今日嘅分享。多謝 Shirley 你幫助。好，唔好客氣。